大家好，今日想同大家講兩條題目，想大家一齊睇下呢兩條題目有啲咩分別。嗱，第一題咧就係話一個長方形，長咧就7.2 cm，面積咧就32.4 cm square。而家就問呢個長方形嘅周界係幾多？嗱，咁首先順便同大家講一講啦，其實點解我哋成日都話小學啲數學題目咁簡單咧？因為基本上啦，小學好多嘅課題咧都好似一條由 A 到 B 嘅單行路。咁唔係由 A 行到去 B 咧，基本上咧就係調翻轉頭由 B 行翻到 A 嘅，OK？咁咩意思咧？我舉個好簡單嘅例子，OK？就好似大家都知道3乘以2咧係等於6嘅，OK？係啦，咁假設題目而家俾咗3我哋，俾咗2我哋，係啦，咁唔使講啦，我哋當然係揾6啦，係咪？OK？咁如果調翻轉啦，題目俾咗個6我哋，俾咗個3我哋，咁當然唔使講啦，咁當然係揾翻個3啦。OK？就係咁簡單。所以好多時候咧，題目基本上咧係帶住我哋做嘅。OK？咁所以咧就點解唔係咁難就係咁解啦。OK？嗱，咁跟住咧，亦都順便咧同大家講一講咧，我哋好多時候解題做題目嘅兩種思考嘅方法啦。OK？嗱，第一種咧，當然就係叫做順住去做嘅。OK？咁咩意思咧？簡單嚟講就係，當然我哋係順住去睇啦。然之後咧，凡係題目俾咗兩個數據，我哋就自動自覺咁下，可唔可以得到第三個數據？咁當我哋知道嘅數據越多咧，咁我哋當然揾到最後答案嘅機會就越高啦。OK？嗱，咁我哋舉個例子，嗱，就好似係咁樣。嗱，佢俾咗長方形嘅長我哋啦，OK？亦都俾咗個面積我哋嘅。嗱，咁由於呢樣嘢咧，其實我哋咧唔難得到一樣嘢係咩咧？就係我哋可以揾到32.4咧，我哋個面積除翻我哋嘅長，我哋就可以得到闊啦，OK？係啦，我哋就可以得到闊，OK？然之後咧，我哋就睇下最後問啲咩啦。跟住佢就問長方形嘅周界喎，咁我哋諗翻長方形嘅周界公式係乜嘢？長加闊的和乘以2嘛，係咪？嗱，咁個長我哋知道啦，7.2啊嘛。咦，咁個闊咪我哋頭先揾嘅呢樣嘢咯，係咪？然之後咪長加闊，OK？的和，然之後乘以2。OK，咁我哋揾到我哋嘅最後答案啦。OK，嗱，咁另一種嘅思考方式係咩咧？就係我哋成日都講嘅所謂逆向思維。咩意思咧？簡單嚟講就係我哋可以先睇咗最後題目問啲咩先。OK，嗱，就好似呢題咧，佢要問我哋長方形嘅周界喎，咁我哋就諗下啦，啲長方形嘅周界需要啲乜嘢啊？係長同埋闊嘅長度嘛，係咪？長加闊的和乘以2。嗱，咁我哋睇下題目，我哋個長原來知道咗嘅喎，7.2。咁我哋爭闊咗喎，係咪？我哋爭闊，咁我哋嘅闊，咁我睇下我條題目有啲咩數據我哋未用嘅，OK？嗱，咁我哋原來仲有個面積係32.4呢個數據未用，OK？咁當然呢個未用嘅數據咧，就同我哋仲爭嘅闊係有好大嘅關係啦。咁我哋咧亦都唔難諗到，我哋可以通過我哋未用呢一個32.4 cm square 呢個面積，除翻個長，就可以得到我哋要嘅闊啦，OK？然之後就長加闊的和乘以2咯，OK？我哋一樣可以揾到我哋嘅答案嘅，OK？至於話呢兩種方法咧，邊一種好啲咧？其實就冇話一定邊一種好啲嘅，我哋睇情況而定嘅，OK？係啦，咁我哋可以揾到個答案啦，就應該係等於幾多咧？嗱，咁冇講住先咧，我哋睇一睇。嗱，跟住我哋就試下睇下第二題，下一題嘅，OK？嗱，下一題就係咁樣嘅，OK？等我等下，好啦。嗱，下一題咧就係咁樣嘅。嗱，我哋先讀題目先啦，OK？題目就係話咧，一個長方形長咧7.2 cm，面積咧就32.4 cm square。然之後咧，亦都係問呢個長方形嘅周界係幾多嘅？OK？嗱，咁我哋呢兩題咧有啲咩分別咧？咁樣，OK？咁大家仔細望一望呢兩題有咩分別？嗱，基本上係完全冇分別嘅，我哋 OK 得唔得？咁但係咧，其實我哋認真啲望下，咧都有個好大分別嘅喎。OK，咁係咩咧？嗱，其實第一題咧就係一條應用題啦，係咪？佢講明我哋要列式計算，即係話我哋需要將個步驟咧好詳細咁樣寫出嚟，然之後咧好乖咁計個最後答案出嚟。OK，咁但係咧下邊嗰題咧就係一條選擇題嚟㗎噃。OK，咁選擇題，咁我哋可唔可以好似第一題咁樣，跌翻條式計個最後答案出嚟咧？咁當然可以啦，OK。咁但係我亦都想大家明白一件事，就係咧，
選擇題之所以最後被決定成為一條選擇題咧，其實好多時候佢都唔一定需要我哋咧好按部就班，好按照既定嘅路線咧去揾到最後答案嘅喎。咁咩意思咧？咁我哋一齊嚟試一試做呢一題。但其實選擇題咧，我哋好多時候可以做啲咩咧？我哋可以先望下啲答案先。OK，嗱，大家望下 A、B、C、D 四個數字，一個4.5，一個11.7，一個23.4，一個46.8。大家望下呢四個數據咧，佢哋嘅數值咧，其實都相差得幾遠。咁既然相差得咁遠，即係咩意思咧？咁其實即係話我哋需唔需要用一個咁精確嘅數字去計個咁精確嘅答案咧？OK，咁啊當然唔需要啦。OK，係啦。咁我嗱咁咩意思？係啦，咁我哋可以點做咧？OK，嗱簡單嚟講咧，其實我哋就可以將啲數據咧變成啲我哋啲比較簡單嘅數字。OK，譬如咩意思咧？譬如7.2啦。OK，咁我哋當佢8啦。咁32.4咧，我哋當佢32啦。OK，嗱咁當然啦，有啲學生會有啲疑惑，咁7.2咪更加接近7咩？點解要當8啊？咁樣嗱，點解？因為32除以8好計啲啊嘛。嗱，雖然數值上差少少，但係計出嚟嘅答案咧，應該同最正確嘅答案唔會相差得太遠，因為我哋根本上唔需要一個太正確嘅答案。點解啊？因為 A、B、C 呢四個答案嘅數值都相差得幾遠啊嘛，得唔得？係啦，所以咧咁我哋跟翻上面嘅做法，上面嘅思路啦。咁啊，我哋用個面積32啦，OK，然之後咧就除以個長啦，係啦，就8啦。咁我哋要計到個闊咧，就大概係4左右嘅。跟住咧，我哋就用翻長方形嘅周解公式啦。當然就係長加闊的和，然之後咧乘以二，咁啊，即係大家寫12啦，12再乘以二咧，就即係24啦。即係話我哋個答案咧，就應該咧喺24左右。OK，咁大家望下啲答案啦。咁好明顯係邊個答案最接近24咧？咁當然就係23.4啦，係咪？OK。咁我哋咪唔需要用計一條小數除法咯，我哋有啲好簡單嘅心算已經可以鎖定邊個係最後答案咯。OK，咁我今日嘅分享咧就到此為止啦，希望可以幫到大家。